大家好，我係 Amy。係啦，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整呢個超香牛油味嘅海鹽牛油卷。咁你可以見到咧，啱啱出爐嘅包咧個底係超金黃香脆啦，然後一搣開咧，裏面係超軟熟，充滿住牛油嘅香味，食落去係好濕潤嘅。咁做法咧都係好簡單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哋即刻開始啦。材料咧就係呢啲，大概可以整到6隻嘅海鹽牛油卷。好，咁首先第一步咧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咗個酵母水先啦。咁就可以準備一杯暖水，咁大概咧就係35至40度啦，就唔好超過40度。然後就可以將啲乾酵母咧加落去啲水嗰度，攪勻晒佢。咁大概等5至10分鐘左右啦。咁如果天氣凍嘅話咧，可能就要等耐少少。咁5分鐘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佢水面開始有啲氣泡噶啦，咁就表示個酵母發揮緊作用啦。但係如果你等咗10分鐘以上咧，都見唔到有任何動靜嘅話咧，咁可能就係個酵母已經失效，咁就需要買個包新嘅嚟整噶啦。咁用唔晒嘅酵母咧，最好就存放翻喺雪櫃啦，咁就可以保存得最耐啦。好，咁下一步咧，我哋就可以正式開始整個麵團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將高筋麵粉啦放落去個碗嗰度，仲有少少糖同埋鹽，撈一撈勻佢啦。然後咧就喺麵粉中間挖一個窿。下一步咧就可以將我哋個酵母水都加埋落去啦。咁加落去之前咧，我哋就可以撈一撈勻個酵母水先，再慢慢加落去中間嘅位置。咁由中間開始攪啦，等個麵粉可以慢慢吸收水分。咁大概撈到呢個狀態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個麵團放落去台面嗰度，開始落手搓噶啦。可以用塊刮板咧幫手將嗰啲麵粉同埋麵團咧堆埋一齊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好似洗衫咁樣嘅手勢啦，前後來回咁樣搓，推咗出去，再拉翻入嚟咁樣，不斷搓個麵團。咁你可以見到咧，一開始個麵團係會好黏手嘅，但係大概搓咗5分鐘左右咧，你見佢開始起筋噶啦，同埋冇咁黏手。等個麵團冇咁黏手咧，我哋就可以嘗試掹一掹起塊麵團啦，咁慢慢拉薄佢，你會見到佢開始形成一塊筋膜嘅，咁就證明咧個麵團已經起咗筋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室溫放軟身咗嘅牛油咧加落去個麵團嗰度，用個麵團咧包住個牛油，然後就可以繼續落手搓啦。咁都係同頭先一樣啦，前後咁樣來回搓個麵團。咁一開始咧，你會見到個麵團係會爆油嘅，但係唔使驚，咁係正常嘅。我哋只要 keep 住不斷搓佢咧，好快個麵團咧就會吸收咗個牛油啦，變到好軟熟噶啦。咁大概搓多咗5分鐘之後咧，個麵團就已經變得好軟熟啦，而且係完全唔黏手噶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再嘗試拉個麵團，咁你可以見到咧已經形成咗一塊好薄嘅薄膜啦。咁就係呢一個狀態咧，咁個麵團就 OK 噶啦。而家咧就可以搓翻完個麵團啦，就係咁樣用2隻手不斷收入去，碌翻完個麵團，然後咧就可以放翻落去玻璃碗嗰度，冚塊濕布又或者係用保鮮紙包好，放喺暖嘅地方咧發酵1個鐘。好，咁1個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拎翻個麵團出嚟啦。你可以見到咧已經發大咗1倍有多噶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喺手指咧蘸少少麵粉，再篤落個麵團嗰度睇下。咁你見個麵團係唔會回彈翻上嚟啦，亦都唔會凹陷咗入去嘅。咁就證明咧佢已經發酵完成噶啦。咁我哋就可以灑少少麵粉喺個麵團上面，再輕輕力撳落去幫佢排氣。下一步就可以將個麵團咧放喺台面，再撳走多餘嘅空氣。排完氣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個麵團放喺台面，搓翻一個圓形，再平均切成6份。下一步咧就可以將每一個小嘅麵團咧都撳一撳佢排氣，再用麵棍碌薄佢啦，排走多餘嘅空氣。下一步咧就可以將麵團嘅上半部分啦，同埋下半部分咧都往中間位置摺疊，再撳實佢，然後再將麵團咧重疊多一次，封好個口，再碌一碌成長條形，就係咁就 OK 噶啦。整好晒嘅麵團咧，我哋就可以等佢鬆弛15分鐘。咁你可以用保鮮紙冚住佢啦，又或者直接放入焗爐，咁就唔需要開着個焗爐嘅。咁喺個麵團發酵緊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定個牛油。咁我哋呢就可以切6條細細條嘅牛油條。咁一陣呢個牛油條呢就會包喺每一個麵包嘅入邊嘅。咁切好晒嘅牛油條呢，我哋就可以放冰格啦，雪硬身少少，留翻一陣間用。好，咁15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拎翻啱啱個麵團出嚟啦。咁呢個時候就可以喺台面灑少少高筋麵粉啦，將頭先嘅麵團放上去。下一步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個手心啦，喺個麵團一半嘅位置咧撳扁佢，而另一半咧就用隻左手拎住個麵團，右手咧就用麵棍慢慢碌，一面碌咧就一面拉長個麵團，就係咁樣。
咁等個麵團咧形成一個倒三角形。下一步咧就可以拎翻啱啱準備好咗嘅牛油條出嚟啦，用個麵團咧包實佢。咁包咗之後咧，記得要撳實個邊位，封好個口啦，等啲牛油冇咁容易流出嚟。然後咧就可以慢慢捲起佢啦。捲到一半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用麵棍啦，再碌長少少，去到最尾嘅位置咧就要係好細好尖嘅，就係咁樣慢慢捲起佢。記得咧個封口位置係要向下嘅，就係咁就搞掂噶啦。好，咁如此類推咧，整好晒6個麵包卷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放上去焗盤嗰度發酵噶啦。咁你可以冚翻張保鮮紙啦，又或者直接放喺焗爐入邊發酵，咁就唔使開着個焗爐嘅。留意翻咧，每個麵包嘅封口位置係要向下噶，咁就放喺暖嘅地方啦，發酵30分鐘。好，咁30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拎翻個麵團出嚟。咁你可以見到咧，佢已經發大咗好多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喺麵包嘅表面咧噴少少水上去，噴濕佢。然後再喺麵包中間嘅位置滲少少海鹽上去，就係咁樣少少就可以噶啦。下一步呢，我哋就可以預熱焗爐200度，然後就可以將個麵包呢放入去焗12分鐘，直至到去金黃色。喺焗緊嘅時候呢，已經聞到好香好香嘅牛油味啦。係啦，咁話咁快呢，我哋嘅海鹽牛油卷就完成啦。一出爐呢，已經聞到超香嘅牛油味咯。好啦，咁我就唔客氣啦，當搣開俾大家睇下。佢中間真係好鬆軟，好濕潤，跟住咬落去呢，你係會 feel 到有啲牛油滲出嚟嘅，好邪惡啊呢個包！而且咧，因為焗嘅時候呢，會有啲牛油滲出嚟啦，所以你反轉個麵包嘅底部呢，佢已經焗到金黃香脆咯，你可以聽下係好似油炸鬼咁樣嘅聲。係啦，咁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嘅分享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記得俾條片一個 like， 同埋撳埋訂閱個掣之餘，再撳埋隔籬咯，咁你先會收到出片嘅通知嘅。歡迎大家，如果你都整咗呢個海鹽牛油卷嘅話咧，可以 send 相俾我睇，又或者 tag 翻我都可以睇到你嘅完成品圖。係啦，咁我好期待收到大家嘅完成圖。有啲咩片想我拍嘅話咧，都可以留言同我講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